Hello，大家好。我最近咧留意到有契爸契媽啦，都關心緊啊家姐細路咧喺依棵樹嗰度咧跌落嚟嘅情況喎。咁喺呢個機會咧，就同大家分享翻。咁其實咧大熊貓咧都係野生嘅動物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攀爬啊，或者可能喺呢啲咁樣嘅跌跌碰碰咧，都係佢哋成長嘅階段嚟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呢啲咁樣嘅機會咧，我哋都會有機會見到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都唔需要話太過擔心嘅。咁其實咧，大熊貓咧，佢嘅骨骼都密度非常大啦，加上佢肌肉結實，另外佢哋仲有一啲好厚實嘅皮毛，同埋佢哋嘅充滿彈性嘅脂肪咧，加上佢哋咁圓潤嘅身軀，其實都起到唔少嘅緩衝嘅作用嘅。咁所以其實大熊貓咧，一般都係唔怕跌親㗎。咁另外亦都有研究指出咧，咁大熊貓 BB 同媽媽一齊生活嘅時候咧，都好多時咧都會由高處跌下啦，或者好多論盡嘅鏡頭咧，我哋都會見到嘅喎。咁其實呢啲都係符合翻我哋嘅預期啦，會見到嘅大熊貓嘅行為啦。咁其實呢啲咧跌跌碰碰咧，都係佢哋成長一部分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對佢哋成長成為一個好強壯嘅熊貓咧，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喎。